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嗱，今日咧嚟到我哋三期啦，最受港人朋友中意嘅屋苑嚇，迎海北區呢個地方嚇，都係我哋三期咧最新淨嘅呢個交收標準嚇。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啦，三期喺我哋成個十里銀灘嚟講咧，係商業交通配套最完善嘅一個區位嚇。落樓基本上咧都係步行係可以解決到我哋嘅日常所需啦、買菜啦、食嘢啦嚇，全部都係幾分鐘、10分鐘以內可以咁講翻嚇。都係點解咁多港嘅朋友即係揾翻我哋迎海區位或者我哋三期區位嘅最大原因之一啦。嚟今日嚟講呢分享套咧，真係成個迎海最平一套三房單位嚇，係278000蚊嚇，攞低我哋呢一套咧79平方嘅。咁呢個單位嚟講啊，真係之前有人話嫌棄啦，有人住過噶啦。喂，呢度單位咧全新嘅吉屋嚇，咁講真後期就要自己配翻家私家電去整翻嘅嚇。咁整體嘅呢一個屋嘅戶型啊，同埋佢嘅開揚程度咧，我覺得都係唔錯嘅嚇。一個中間樓層嚟嘅，望翻我哋嘅街景嚇，都係可以話咧無乜遮擋嘅嚇。你咁講真句啦，就好多人又會介意，喂，睇街景會唔會好大嘅呢個車嘅嘈雜聲？嗱，一陣間我講唔算，去到現場嘅話咧，俾大家去親自去聽翻嘅。嗱，咁呢一度咧就唔去展開咁多嚟去講翻嘅啦。咁如果有興趣呢啲平平地嘅全新吉屋嘅三房單位，又係商業配套咁齊全嘅話咧，嗱，跟住我哋鏡頭上去望望先啦。好啦，一上到嚟我哋單位門口呢個地方嚇，呢個單位咧都係非常之簡單，比較真係好快去解決完嘅，因為咧佢係全新嘅吉屋嚇，業主一日都係冇住嘅。最主要咧就俾大家望翻我哋嘅戶型間隔啦，同埋咧我哋嘅景觀朝向各方面俾大家去睇下嘅。OK， 嗱，咁我哋依家企喺嘅話就我哋入戶花園呢個地方嚇，兩道呢個入戶門下都係原發展商嘅交收標準嚟嘅，業主係冇喐過嘅。包括咧佢呢一邊咧真係窗啊，同埋燃氣錶啊，同埋熱水爐咧，全部都係要自己搞嘅嚇，一日都未曾住過嘅。嗱，咁再過到嚟我哋呢個地方嘅話咧，係一個飯廳位嚟嘅，咁佢整體空間感咧其實係有翻嘅。咁我哋呢套單位咧仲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但係咧我哋嘅南邊喺呢度嚇，我哋嘅北面喺嗰個地方嘅。嗱，廚房位俾大家睇下先嚇。咁佢呢一個咧就講真嘅啦，就望過有啲塵啦嚇，因為佢都擺時間都係比較耐啦，所以咧衞生上面嘅話咧都係要搞佢嘅啦。但係咧都係呢啲塵嚟嘅啫嚇，都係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嗰啲全部硬件嗰啲咧就冇甩啊冇壞嗰啲咯嚇。廚房一字開嘅，後期嘅話咧自己叫翻個師傅咧開翻個煮食爐啦。嗱，星盤啊同埋我哋嘅窗口呢一邊都係有翻嘅。咁正常嚟講咧，其實係咁打門嘅嚇。嗱，個門咧係打到呢邊嚟嘅。咁我哋呢個地方咧就做翻個擺翻個雪櫃嚇，咁樣成間個廚房咧就會顯示出嚟嘅啦嚇。咁飯廳位就擺呢度啦嚇，簡單啲，一台四人凳嚇，完全都夠嘅。後期就自己嘅呢一個 design 去搞翻佢嚇。咁再過到嚟嘅話咧，我哋餐客廳嚇，咁一睇嘅呢一個客廳啦嚇，開間嚟講3米嘅嚇，空間感、闊落感其實都 OK 嘅。呢邊我哋擺梳化，中間擺個茶几，就擺個電視櫃嚇。咁成間房嘅呢一個即係擺完家私之後咧，佢嘅形狀啊，同埋佢嘅家的感覺就會出翻嚟噶啦。窗簾、冷氣後期就自己去配翻啦。嚟，我哋望翻最主要咧，我哋景觀嚇。咁樓層嚟講咧，佢就唔算好高，又唔算好矮嚇。中間樓層下望翻我哋嘅呢個街景嘅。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就好多人會嫌啦。喂，呢一度會唔會靠馬路邊啊？好嘈啊嚇！咁其實咧就係一條內部道路嚟嘅啫嚇，就通往去維港灣嗰條路嘅，基本上都係冇大車行過嚇，都係私家車為主。加埋咧佢呢一邊咧有限速嘅，聲嚟講咧，你話佢冇嚇，唔可能嘅，就可能嘅分貝就冇咁大咯。你唔似我哋隔離嗰條石化大道去翻山林海嗰帶嗰條咧，就有好多啲大車過，可能嗰邊就會嘈雜少少，呢一邊咧會靜啲。咁如果大家真係話嫌佢嘈嘈地啦，都係可以好似嗰個仲有戶嗰個封咗窗咁嘅嚇，都可以封埋窗佢嘅。咁個封窗成本咧呢一邊咧都唔算好高嘅嚇。嗱，咁就呢一夥嗱。咁呢一夥嚟講咧，咁依家現時呢啲封窗咧都係可能幾千蚊就可以解決，因為佢嘅整個面積就唔算好大嘅。嗱，咁呢一邊咧就後期做翻個嗰個死數盤啦，包括埋我哋掟仔櫃掟翻上去，咁我哋呢一邊空間感就好啲。如果真係我哋封完窗之後嘅話咧，啲托門就係可以拆咗佢嘅，到時托咗出嚟，咁我哋成個廳就會大啲，延伸感都會好啲嚇。因為我哋呢套單位平啊嘛，佢有啲錢係俾我哋去做翻其他嗰啲選擇項啦嚇。嗱，咁睇翻先。
嗱，洗手間嚇乾濕分離嘅，咁佢呢一個咧空間感都係比較好啦嚇。呢個盈海嘅膠標嚟講都係屬於我哋3期最新淨㗎啦。但係我哋馬桶蓋呢啲啊講真就可以換翻佢嚇，其他嚟講係冇問題嘅，可能就有啲塵塵地嗰啲感覺咯嚇。嗱，咁我哋第一間房嚇，咁第一間房嚟講咧，佢會比較細啲嚇。正常咧就我哋擺翻個碌架床咯，然之後咧我哋添置翻我哋嘅衣櫃啦，包括咧我哋嘅冷氣機同埋書台呢邊嚟講都望翻我哋街景嚟㗎，個景觀上面咧都係冇遮冇擋，好通透嘅。但係咧上方呢度同大家講翻先嚇，佢呢一度上面咧就唔知咩原因佢就甩咗膠嚇，後期嘅話咧呢一邊局部要補佢嚇。嚟，我哋繼續睇翻，可能以前我哋施工工藝嘅問題啦嚇。嚟呢間房就會好少少嚇，東南朝向嘅光線咧會射翻入嚟。我哋呢邊嘅景觀上面嘅話咧，放翻我哋園區景嘅嚇，可以俾大家睇下，都係比較唔錯嘅嚇，都係偏靜啲咯嚇，唔會話咁嘈雜咯。望翻去咧，真係泳池嗰個景觀嚇，都係比較開揚、比較靚嘅。咁呢邊咧正常擺床啦，尾半床呢啲全部都不在話下嘅嚇，後期就自己添置翻佢嚇，其他唔多講佢。嗱，嚟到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咧就會大啲嚇，入門呢邊咧好擺翻我哋嘅衣櫃嚇，最過到嚟嘅話咧就我哋嘅就嗰個休息區啦，呢邊擺床啦，米8床，我覺得都冇問題嘅。咁呢一邊咧擺翻個梳妝台嚇，對面咧擺啲電視櫃或者吊翻個電視嚇，整體嚟講咧就溫馨翻啦，加埋個窗簾，OK。咁呢一邊咧都係望翻我哋街景同主露台一樣嚇，都係我覺得係好開揚嘅嚇，唔會話有遮擋。嗱，呢個窗關完咗之後咧，講真句，現時喺呢個地方我聽唔到出面有任何嘅車聲啦，所以講咧真係如果大家真係介意嘅話，其實封完個窗都唔錯嘅就睇你嘅呢個需求去整翻啦。其實呢個單位就好簡單嘅嚇，79個平方，中間樓層，然之後咧正北嘅朝向。依家目前嘅話咧，業主售價嘅話咧係278000蚊，都係我哋盈海北區嚟講最平嘅一套3房啦。佢唔係低樓層嘅嚇，中間樓層嚇，整體嚟講其實都唔錯嘅。咁如果你問翻我，喂，歐雲仔，價錢係平啊，但係咧，喂，要自己買家私家電嘅喎。咁按照現時嘅呢一個家私家電嘅搭配嚇，究竟要用幾錢咧？按照正常歐文仔嘅呢個基本套餐去配翻啦嚇，咁目前呢啲3房嘅配置嘅話咧，家私家電25000蚊左右，可能你想要買大啲，可能去到3萬蚊咁樣咯嚇，差唔多係可以做到全屋嘅拎包入住嘅呢個狀態噶啦。床啦，我哋所有嘅呢啲冷氣機啊、啲飯台啊，咁之前咧都有影過噶，呢啲9000就12000蚊嘅3房一次。呢啲家私都有嘅嚇，所以講咧就睇大家嘅呢個買家私需求。有啲家私梳化，喂，你2000蚊都有得買啦，你5000蚊、6000蚊都有得買嘅喎。咁所以咧就睇大家需求去揀翻最低嘅要求，可能25000蚊左右啦嚇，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呢一個全新嘅單位俾到大家嚇。一日都冇人住過㗎，咁其實之前都有好多人有介意人哋住過㗎啦。咁呢一個咧就會使少少嘅心機嚇去整翻嚇就 OK 啦。嚟，其他唔多講佢，如果有中意嘅話，呢個單位上方有歐文仔嘅 WhatsApp 同埋 WeChat 可以掃碼聯絡歐文仔嘅嚇，歐文仔都會去翻關口咧接翻大家嚟去睇翻層樓嘅。咁如果你覺得呢層樓，喂，歐文仔呢個單位，哎呀真係要搞好麻煩啊！嗱，一你可以委託歐文仔嚇，歐文仔可以幫你配翻嘅。咁第二，如果你再去話有冇啲其他單位有冇拎包入住嘅，歐文仔都係有嘅嚇。即使你有需求嘅話，有問題你可以揾歐文仔，歐文仔都會同大家去解決嘅。收快遞啦，或者我帶你去買家私家電啦嚇，都係 OK 嘅嚇，全部都係我哋售後服務嘅呢一個中間條例嚟嘅。所以講咧，大家買樓無憂啦，可以咁講翻嘅。OK， 其他唔多講佢。如果係真係有中意呢個單位嘅，就 call 我啦。嗱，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